咁大家好啦，我係黑桃啊。咁今次咧就要嚟講下呢個靈異事件嘅第二集啦。呢件事咧就發生喺我中學嘅時期嘅。咁我中學有段時期咧就同班 friend 咧就好百厭嘅，亦都好大膽嘅，周圍去想揾啲靈異嘅嘢嚟玩啦，或者有心咁樣去揾啲靈異嘅嘢，希望可以遇見。有一次咧夜晚嚟嘅，我哋就約咗班朋友咧就去紅磡殯儀館啊附近啦，當然就唔係入去啦嚇，喺度遊蕩。其實我哋目的咧就打算希望可以見到啲靈異嘅嘢啦。我冇記錯嗰陣時好似10點幾嘅，都唔係話去到12點1-2點，總之係凌晨時間冇人嘅時候就唔係嘅。咁途中咧都會有啲路人經過，不過都好少啦，因為嗰一帶就唔係民居嚟啊嘛。我哋去到啦，我哋幾個就喺附近行啦，咁圍住個殯儀館咧就遊咗一圈之後咧，行翻去火車站諗住走啦。咁喺走嘅過程中，我朋友咧同我講話，佢見到咧一個唔係呢個時代嘅人喎，紮辮嘅男人，唔係我哋正常嘅服裝，係古代嘅服裝。佢見到嗰個咁嘅男人，咁我同另外一位朋友就見唔到嘅。咁但係嗰位所謂嘅古代裝扮嘅男人咧，純粹就係經過喎，佢冇話攻擊啊或者點樣搞我嘅朋友嘅嚇。我同另外一位朋友都係見唔到嘅。而我喺過程中其實係完全就冇發現任何嘅靈異嘢啦，即係我冇撞到嘢嘅，又係我朋友撞到嘢，不過我喺現場咁解嘅啫。咁過咗幾個月之後咧，又係夜晚啊，今次咧就我同埋另外一位朋友啊，2個人啊，就又去呢個地方啦。因為我哋可能當年真係年少氣盛，真係唔怕死啦，咁硬係想見到啲奇怪嘢喎。咁又去多次，又係夜晚嚟，又係嗰段時間。咁我哋又行落去啦。呢個時候咧，咁其實嗰陣時可能出殯定點樣啦，附近有好多靈車嘅。我哋行到去最入嗰個位，咁我嗰位朋友咧就望到架靈車嗰啲字之後咧，就開始見暈喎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就立即離開啦。咁我就扶住我朋友走啦。咁去到一個安全嘅地方嘅時候咧，我朋友先同我講話冇咁暈。咁呢單嘢雖然我喺現場，但係又係我冇親身遇到啲咩奇怪狀況嘅啫。次次都係我身邊嘅朋友瀨嘢嘅，我自己就冇事啦，好搞笑嘅。經歷過呢2單嘢之後咧，我哋決定咧都唔好再去呢個地方啦。唔排除下一個係我噶嘛，同埋我另外嗰幾位朋友都淆底話唔再去嗰啲地方，都好正常嘅。其實我依家諗翻咧，當年去其實真係純粹係找死嘅，遇到啲奇怪嘢跟咗翻屋企啊，或者上咗你身啊，諸如此類啦，其實都好大鑊嘅。呢2單嘢咧，雖然我在場，但係受害者都唔係我啦，所以我冇太大嘅感覺嘅。同埋用翻少少科學嘅角度解釋，咁第一單嘢咧，見到古代男人嗰單嘢咧，我純粹覺得可能我個朋友咧係咁啱咧見到一位紮辮嘅男人，但係佢真係人嚟嘅，佢唔係啲咩鬼魂有啲性嘅。可能咁啱行過，我哋又睇唔到，咁啱我朋友就望到，而佢咧就誤以為見到紮辮咧就一定係古代人，所以佢就可能聯想到嗰個人咧就係古代打扮啊成啦，因為可能佢行得好快，望唔清佢全相，而佢又覺得嗰個係鬼啦。我用咁樣嚟解釋啦。而第2單嘢咧，我會覺得係心理壓力影響嘅。畢竟你去啲咁嘅地方咧，其實你自己都抱有一定嘅壓力啊。咁壓力大嘅時候咧，就出現呢個頭暈嘅情況，我覺得係唔出奇嘅。我唔排除就係因為過度緊張咧，導致出現頭暈嘅現象啊。我就覺得同靈異嘢就無關嘅，純粹係壓力過大所影響嘅啫。好啦，咁今次咧就分享到咁多先啦。咁我哋下集咧就會分享2單靈異事件啦。咁就多謝大家。